Sir，係今日嚟做咩？今日去家居展啊，唔關你咩事啊？睇嚇，關你咩事啊？嚇，你漏水喎。流水都要學下嘢啦，唔係都要讀工程嘅。嗱，今日咧，我哋其實咧喺嗰個我哋有一個叫做家居裝修權益保障協會咧，就有個舞台啊，就有個舞台。2點有個講座，咁咧，我哋有個工程師啦，啱啱咪到咗啦。嗱，呢個叫做 Eric Wong，工程師。咁我哋一陣間上台咧就吹幾句嘅。咁我哋係啦，結構工程。咁我哋我係食花生嘅啫，我就係咁，我結構工程啦，咁上台講啲結構嗰啲嘢咯，同埋一啲法律上嘅嘢咯。法律上啊，法例啊，法律上啊，即係屋宇署有啲咩法例監管啊，係啦，咁等大家知道唔會踩落呢個陷阱度咯。係啊，咁我哋同呢個家居環境啊、裝修咧，其實咧係有莫大嘅關係嘅。係。所以我哋喺呢個叫做權益保障協會裏邊咧，我哋有個呢個係我哋嘅副主席同埋嚟哥技術顧問啦。技術顧問係啦，顧問啦，所以冇咩問題可以難到我哋啦。嗱，咁我哋而家咧就行個圈咧，就去到舞台咧，就2點鐘咧就開始咧，就開始做呢個 show。咁阿昌咧就會做主講，咁啊呢位嘉賓嗰度仲有 Rocky， 我哋拍揸機嘅啫嚇。OK， 流水工房。呢個咩啊？我哋唔係呢度喎。水工業，我哋呢個我哋呢度裝修前消費權益。所以咧就要知道咗呢樣嘢。咁知道呢樣嘢嘅時間咧，就要大家諗下啦。師傅，我要佩戴啲咩嘢？呢個咩㗎？呢個到我哋㗎咯喎。可能能量強啲嘅。喂，去晒邊啊？佢哋？或者我屋企擺設一啲咩嘢，或者陣間我哋下場呢啲係差唔多。掌聲繼續歡迎曾志強執行主席、黃振添副主席兼總工程顧問。掌聲繼續亦都有請陳偉堅副主席、伍克成副主席同埋劉偉文副主席，歡迎咁多位。咁大家有任何裝修嘅疑問啊，聽完佢哋嘅講解之後咧，都歡迎可以提出嚟嘅噃。咁有咁多位嘅專家咧，將會逐一為大家去到講解一下嘅。好，即刻將時間交俾咁多位。主席講先啦。好，首先就大家好啦，我就叫阿昌。首先問下呢度有冇人係認得我嘅先？有冇人認得台前呢一位？好彩，都安慰啲，有啲人係認得我嘅。嗱，首先就擊佢啊！而家就可以伏擊佢喎，準備。唔多啊，唔好多住啊，講正經嘢先，嗰一陣間吹水再講。好，係啦。首先咧，就我係一個嘅比較多人識嘅身份，就係一個拍裝修片 YouTuber 啦。但係我今日就唔係用嗰個身份，我今日係用香港裝修權益保障協會嘅身份去見大家啦。點解咧？就係因為大家都扭個 guess 先。我想問大家個問題就係、知唔知我同埋柯南有一個共通點係咩咧？就係、有柯南嘅地方就有殺人嘅事件，有我嘅地方咧就有爛尾片。係啦，所以咧，我哋就心諗點樣可以減少同裝修有關嘅爛尾問題咧？有陣時就唔係話一個人錯晒嘅，係其實好需要啲溝通啊、橋梁啊嗰類嘢。所以咧，我哋就一班叫做志同道合嘅人啦，就因為呢啲係一個人搞唔掂，一定係一班人先搞出嚟嘅，所以就搞呢個香港裝修權益保障協會咧，就係建立安心、可靠、合法、合規嘅裝修同埋維修環境。因為大家對於合法合規呢樣嘢咧，就都拗晒頭嘅，因為有好多啲灰色地帶好難釐清嘅，所以我哋其實將來咧係會搞啲類似講座啊，嗰類嘢啦，去分享翻啲知識俾大家㗎啦。咁我哋繼續講啦。首先我哋協會就創立於2025年啦，即係上年嘅啫，所以就需要大家嘅多多支持啦。係啦，就希望招攬到啲我哋呢一個行業嘅商戶啦、客戶啦，甚至專業人士啦，去一齊去幫助我哋嘅，希望凝聚到業界嘅力量去改善下，等大家覺得香港裝修，因為聽人講話裝修好似搏命咁樣，係啦。總之係睇下揀一間公司，佢得就得，唔得就揦嘢㗎啦。成世人可能第一件使得最多嘅錢係買樓，第二件使得最多嘅錢係裝修。係啦，裝修嗰筆咧就好容易揦嘢㗎啦。所以我希望係改變呢個諗法嘅。跟住另外啦，呢個就我哋嘅宗旨啦。宗旨就係要調
團結業界嘅力量啦，係啦，因為我哋通常大家有冇感覺到啊？我哋基本上係山頭林立嘅，雖然好似好多裝修公司咁樣啦，但係各自個基本上係好少聯繫嘅。我哋希望就我哋之間就多啲聯繫啦，就多啲係諗下點樣去令到大家減少啲爛尾嘅情況啦。又或者係因為有啲公司係你揾得佢做就一定爛尾㗎啦，有啲公司係佢係用心要去做，但可能你哋了解唔到嘅咧。我希望你哋可以透過我哋去揾到啲用心用力去做好個裝修有限公司翻嚟嘅，跟住就係提升專業水平啦，亦都係啦。譬如我哋嗰啲裝修工藝啊，有陣時大家有冇幾廿年前去裝修嗰啲啊？啲電線搭線嘅，跟住用咗10零20年就唔係呢度跳掣就嗰度跳掣，呢啲咧就係嗰啲專業啊工藝問題㗎。我哋希望就透過啲講座嗰類嘢啦，或者係提供啲意見俾業界啦，就去做好啲嗰啲工藝上嘅嘢啦，跟住就係維護行業權益。因為亦都有有其他人話嘅就係、你哋咪幫晒啲客咯，淨係搞個成日差啲講錯嘅，係啦，淨喺度搞我哋自己啲裝修公司咁冇用噶嘛。我哋唔係嘅，我哋希望維護翻業界嘅權益，因為有陣時係要雙方磨合出嚟嗰啲嘢係。係啦，跟住我哋嘅宗旨仲有就係加強同政府溝通啦，因為係啦，作為一個民間團體咧，你講嘢係冇壓力嘅，所以我哋希望就有個組織咧叫做可以同政府溝通，因為大家成日話點解海關唔做嘢啊，邊個唔做嘢啊？佢哋都好想做嘢嘅，但係佢哋唔知道同邊個接頭，唔知道點解了解呢個行業嘅環境啦。我哋希望就做呢個身份啦，亦都擬定啲行業嘅規範啦，同埋維繫啲商戶同埋會員之間嘅關係啦。係啦，我哋嘅願景就係致力成為香港裝修同埋維修工程行業具有影響力同埋公信力嘅平台。見到平台兩個字唔好緊張先啊！我哋唔係做生意㗎，我係一個非牟利嘅團體嚟嘅，係啦，我哋唔係賺錢嘅談嘅係啦，就希望總之係改善個業界環境啦。係啦，跟住具體嘅願景目標就係、可以同啲差唔多嗬，不過照到啦。係啦，行業專業水平同埋規範建設啦，建設全面嘅權益同埋保障體系啦，跟住同埋促進業界嘅創新同埋可持續發展啦。因為呢一個值得講啦，因為其實我哋裝修業界有好多嗰啲新嘅工法啊，有好多師傅都係唔認識、唔了解嘅。我哋希望可以透過我哋去推廣啲大家認可嘅新嘅工藝、新嘅方法，就少啲誤會嗰啲啦。跟住同埋希望成為業界同埋政府嘅溝通橋梁啦，呢個係最重要㗎啦。因為係啦，當你得唔到政府嘅認可嘅時候咧，你講出嚟啲嘢冇人會信你嘅，冇人質疑你嘅。係啦，希望我哋可以係成為一個溝通嘅權梁啦，跟住同埋凝聚業界嘅力量，希望共建品牌嘅價值。呢個唔識解。係啦，跟住同埋啲女啦，就係我哋最希望嘅就係解決舊樓問題啦。因為係啦，大家睇下我自己幾多歲咧？係啦，我都40幾歲㗎啦。因為跟住可能台下有啲係淨係60、70啊、80、90啊，啲樓同人一樣都係會老嘅。有啲樓可能係40、50年啊、60、70年啊。香港係面對好多啲維修問題嘅，拆又唔係，維修又唔係。我哋希望同埋業界啲專業工程師啦、承辦商啦、物料供應商啦，尋求最可行嘅解決方法，令到樓宇可以持續使用嘅，同埋協助啲業主申請啲資助，即係嗰啲8萬蚊維修資助嗰類啊。陣間等其他比較相熟嘅人去講下啲內容先，係啦，組織管理啦，妥善進行樓宇裝修維修，同埋確保自住嘅物業安全美觀。安全美觀係好重要嘅。好多人一世人裝修過一次，都係間屋殘到住唔到。佢目的唔係話要咩嗰啲咩無印風啊、差直風啊嗰啲，佢要間屋舒服安全嘅啫。提升物業嘅價值啦。我哋嘅承諾就係、我哋深信透過我哋協會嘅努力，香港嘅裝修同埋維修行業將會提升到專業嘅水平同埋行業嘅規範啦，為社會提供優質可靠嘅服務，實現人人安心裝修、戶戶滿意安居嘅理想環境啦。我今日應該要講嘅就去到呢度㗎啦，我就交翻俾我哋嘅副主席阿堅哥，到你啦。係啦，咁我講下就係裝修前要留意嘅地方啦。咁其實話齋裝修係終身大事嚟嘅，大家都即係一世人都唔即係叫做使大筆錢去裝修。咁如果揀錯裝修公司就好大問題嘅。咁點樣去揀裝修？係點樣留意？即係其實點樣留意呢？第一啦，首先其實我相信大家要親自去了解下，因為其實網上好多圖片啦、Facebook 啦，或者係網站都做到美輪美奐嘅，但係咪真係代表間公司嘅實力係咪呢？咁我相信大家要親自
自去了解下間公司。咁最好上間公司詳細了解佢嘅實力啦、規模啦，同埋佢有冇基本上要做呢啲工程嘅牌照，例如小型工程牌啦、水電承辦商牌啦呢啲，或者係電力承辦商牌呢啲，咁都要留意下。咁如果間公司有晒呢啲有相對有少規模，或者佢有呢啲牌照，佢要再如果爛尾，佢要再開業間公司個成本好高嘅，即係佢爛你尾嘅成本好高啊。咁相對上佢就唔會咁易爛你尾。咁呢個就留意。第二咧就係啲叫做合約條款啦。咁其實好多時咧，我哋去簽約嘅時候都睇留意清楚啲條款啦。即係例如或者啲內容啊，例如簡單嚟講就唔好話泥水工程鋪磚又有水電工程幾多電掣咁就咁簡單。其實例如泥水嗰度防水用咩牌子嘅防水料，防水咗幾高，會唔會做浸水測試？水喉方面會唔會寫明就係會谷磅點樣谷或者點樣做？呢啲都要寫清楚。咁喺合約度寫清楚，避免將來大家有拗撬嘅。咁呢個第二方面啦。咁第三方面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個俾錢方法啦。即係其實最近東張都有講啦，好多時就俾咗一大筆錢，個工程喺初段階段，咁變咗其實喺合約條款嚟講咧，其實最好咧就係按進度俾錢，即係因為跟時間俾錢，當然跟時間都可以加埋個進度，即係可能幾多2個月咁去到邊度先俾錢。因為其實例如4個月裝修，如果2個月俾中期，好似好合理，但間公司有2個月 hea 2個月嘅喎，即係2個月仲拆緊嘢，或者仲傾緊設計，咁到時問你收中期，你俾唔俾？你梗係唔俾啦。但係你唔俾張合約寫明喎，9月15號俾中期，你焗住俾完就爛尾啊，失蹤呢啲。咁跟進度俾錢就會好啲。咁驗收啊各方面，咁呢啲大家去留意呢啲。咁當然啦，除咗呢啲之外，仲有好多嘅問題，即係例如留意嘅地方。咁因為今日時間關係，未必講到咁多。咁遲啲我哋協會咧都會舉辦一啲叫防復班或者一啲留意嘅地方嘅。咁大家可以一齊，即係如果加入我哋嘅會員咧，其實我哋1年嘅會費咧係300蚊嘅啫，就可以去聽呢啲。我哋有每個月最少一個講座，即係無論係水電嘅講座啊、防復呢啲，咁大家入咗會之後係可以免費去參與嘅。咁就一陣阿 Walkie 會講一講點樣入會啊，各方面嘅方法係啦。咁就交俾我哋副主席講埋。係，大家好。咁我就介紹下我自己先啦。咁我叫 Eric Wong 啦。咁就係自己本身咧就做咗從事呢個建築行業咧都30幾年㗎啦。咁我自己本身係一個 Chartered Engineer 嘅，係結構嗰方面嘅，即係工程師學會嘅會員啦，香港工程師學會。咁亦都係咧就屋宇署嘅註冊專業工程師啦，叫 RPE 啦。咁跟住亦都係建築界裏邊咧，咁我哋係亦都係屋宇署裏邊嘅 AS 即係簽署人嗰個專業資格。咁我講咁大紮資歷，咁你哋大家明唔明究竟香港個法例係究竟玩緊啲乜嘢咧？呢啲咁嘅專業資格係咩嚟嘅咧？咩叫 Chartered Engineer？咩叫 AS？ 咩叫做 AP？ 咩叫 RSE？ 咩叫 RPE？ 我相信大家都可能聽到一嚿雲咁樣嘅。咁變咗喺個保障裏邊咧，大家首先一樣嘢咧就要增加自己嘅知識先咯。即係好多時就係話我哋去做一啲工程，去做一啲嘢，跟住個業主就同我哋講：喂，我點知啫？你哋自己專業㗎嘛，你哋識㗎嘛。但係去到法律嘅層面上咧，大家都聽到最近嗰單事件㗎啦。咁佢拆咗部結構牆，咁告就告邊個咧？佢除咗告嗰個則師，告咗嗰個建築師之外，個業主都告埋。即係個問題就係話，你唔可以話我唔知道呢個咁嘅法例，就等於唔會告你啦。咁所以你要保障你自己咧，首先第一樣嘢咧，你哋要知道你哋自己做裝修嗰陣時，你一個業主要請啲咩人，你哋做啲咩嘢，你哋一定要識得去知道揾啲咩人。咁變咗嗱，咁我就呢個，因為大家嘅時間太少啊，我只係講少少俾你哋聽，跟住你哋如果有咩需要嘅，就入我哋嘅會，就可以講解得更詳細、更認識呢一行業裏邊應該點樣做嘅。咁我哋基本上個法例咧有2個法例嘅。咁第一個法例咧就係話一啲專業嘅法例，就係屋宇署嗱，譬如你哋路政署咁啊，渠務署、路政署呢啲公共事業，你投訴有咩事，咪投訴路政署咯，投訴渠務署咯，係咪？咁呢個係政府去做嘅嘢嚟嘅。咁至於樓宇嗰方面啦，樓宇嗰方面咧就因為你唔係政府樓宇啊嘛，除非你住公屋嘅啫，你住公屋你咪投訴管理處咯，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自己私人物業，你投訴邊個咧？咁只係人哋監管住你層樓有冇事嘅。譬如如果最簡單而家立嘅法例就係話，喂，10年驗樓，5年驗窗，咁有幾多人做呢樣嘢咧？
係嘛？咁如果你唔做，個責任喺邊咧？你個槍掉咗落街，咪告你咯。係嘛？咁呢個你要知噶嘛？咁點解你會知道有件咁嘅法例咧？咁人哋政府宣傳賣咗憲報，會做晒呢啲嘢嘅。咁變咗佢哋點解會有咁嘅權力去做呢啲咁嘅嘢咧？就因為佢賦予咗屋宇署有個權力，香港有個法例，屋宇署就係監管晒所有嘅樓宇嗰個責任嘅，個安全責任嘅。咁但係個問題嚟啦，喂，屋宇署啲錢喺邊度嚟㗎？政府俾㗎嘛。咁政府有乜權去用大眾嘅市民去做你哋嗰啲樓宇維修咧？佢梗係唔會啦。咁佢唯一個作用就係監管。咁監管咧，佢哋咧就係諗到一個方法啦，就係話：喂，我監管，我就利用社會裏邊嘅工程師嘅專業咯。佢就話：我哋嗰啲工程師，譬如我哋讀完書，去考咗個牌，入咗工程師學會，攞到個 Charter Engineer 嗰個專業資格，咁我哋就有權去屋宇署登記做一個結構工程師嘅專業資格，登記去做一個屋宇署嘅 AP， 即係 AP 咧就通常係則師嗰方面嘅做設計嘅資格。跟住佢驗樓嗰啲咧，就佢會有啲驗樓嘅資格。咁你所有人佢賣晒憲報，咁佢係呢一班人裏邊先至有資格去做呢一樣嘢。如果你冇呢一個咁嘅專業資格去做咧，就叫違法。咁所以你哋要知道，喂，你哋揾人一定要揾呢一班咁嘅人。咁啊，呢一班咁嘅人咧，就去邊度揾咧？你上屋宇署網址嗰度有晒寫㗎啦。咁你譬如你揾一個一個結構工程師，咁佢有寫㗎。結構工程師咧有咩人喺度？有晒電話 number， 有晒成嘅，咁佢可以俾你。咁咧跟住咧佢則師有啲咩人有可以俾你。咁跟住咧就話有啲乜嘢建築公司係可以做呢樣嘢，咁佢亦都可以俾你。咁你哋自己去揾完之後，你哋俾錢佢。咁俾錢佢，如果你做足呢個咁嘅程序咧，你哋嘅業主咧就已經免責㗎啦，咁有咩事咧？就係呢班專業資格嘅人士去孭飛啊！即係你做咗你自己嗰部分先。如果你第一部分都冇做，佢就兩個都告。如果你做咗你嗰部分，佢有咩事就告佢嗰個，就唔係告你呢邊呢個咯。咁所以你一定要做咗呢一樣嘢，你先至可以保障到你自己嘅。咁當然亦都好唔同嘅嘢，有唔同嘅範疇啦。因為點解咧？嗰陣時咧就簡單啲幫你總結下先，即係譬如點解我哋成日有計要嗰啲1級小型工程啊、2級小型工程啊，甚至嗰個打穿樓板事件，淨係揾則師去簽名咧，就係你透過揾啲專業人士之後咧，你就可以免除你嘅責任，係咪咁解啊？冇錯啦，其實仲有好多分門別類嘅。係啦，如果大家想知道咧，就可以睇我哋嘅講座。好就係偉哥。OK，下一個啦。咁啊，介紹下我哋阿 Raymond 啦，另一位我哋嘅創會成員。喂，大家好，嗱，我係 Raymond， 係1級小型工程嘅 DD， 就2級嘅 AS。咁我就專門係負責咧係維修啊、裝修啊，同埋檢測漏水嘅。咁咧就提醒大家，如果大家係裝修咧，雖然你哋裝修得好靚，俾咗好多設計費，俾咗好多錢去裝修，但係要注意一樣嘢，千祈唔好裝修完之後就漏水。因為我就做檢測咧，我就已經接觸咗好多咧，啱啱裝修冇幾耐咧，就已經係漏水嘅個案嘅。所以咧就必須要注意一樣嘢，就係嗰個浴室啊、廁所啊、來水喉啊嗰啲問題。如果嗰啲搞得掂嘅話咧，咁你就會一勞永逸。如果唔係咧，你搞完一大輪之後咧，就會有問題㗎啦。嗱，所以咧，我哋參加我哋呢個家居協會咧，我哋其實有啲講座啊，有啲即係關於啲防水漏水嘅知識啦。咁有啲其他嗰啲啱啱啊 Eric 嗰啲結構嗰啲知識啦，就唔好行差踏錯啊，唔好話俾人 oversell 你，喂卜咗咁長啊，咁呢啲咁樣嘢啦，係嘛？咁咧就我哋點樣入會咧？咁或者我哋有啲咩 benefit 咧？咁我就交俾副主席阿 Rocky。係，咁啊好啊，講。唔該你問。咁啊各位可能見到我啲面線係嘛？可能亦都見到我哋主席好面線，可能喺 YouTube 上面見過我哋。咁其實我哋呢個會咧係一班志同道合嘅人啦，有啲係都係裝修上面拍片嘅人啦。咁所以希望用我哋即係對大家我哋認識咧，我哋推廣呢個活動咧，大家會容易知。咁入我哋呢個會其實講咁耐，呢個咩會嚟㗎？係咪裝修平台 TechLift？呢個平台就想你為我哋裝修呃錢啊？唔係啊，我哋係冇收，我哋係非牟利機構嚟嘅。入會有咩保障咧？入會其實如果你做咗我哋 member 嘅話，你有啲咩裝修上嘅疑難你可以向我哋提出，可以向我哋查詢。如果你入咗我哋個會咧，我定期咧會有個講座嘅。例如我哋嚟緊啲講座，可能關於小型工程啊，關於電力裝置啊。準備裝修，
擔心屋企嘅電力安全？最新 COP 嘅3大家居安全革新，你一定要知。7月10號晚，裝修權益保障協會成員我池鐵強親自為你講解3大家居電力安全革新。關於啲裝修物料啊、裝修防護班，每年一路會 routine 嘅。喂，咁日本會唔會好貴啊？絕對唔會啊！我哋日本3年好似係600蚊咁樣，係啦，咁啊3年600蚊你就好平。咁你話喂，日本有咩保障到我咧？除咗我聽下講座之外，我哋仲有其他啲優惠嘅，譬如我哋話買材料，我哋有啲供應商會有啲指定嘅優惠可以俾翻你哋。甚至乎你哋落旺角嗰啲材料街咧，你想買瓷磚或潔具啊，都係我哋嘅會員。咁佢哋嗰啲供應商都係我哋嘅會員嚟嘅。咁你哋都係我會員，咁變咗你哋去買嘢咧，就有額外嘅折扣嘅。咁最緊要大家最想就咩啊？我入得個會，梗係想跟個大佬啦，係嘛？係咪啊？想有啲保障嘛？冇錯啦。如果入會真係你有啲裝修上，譬如我真係賴咗嘢喎，我真係同間裝修公司有啲問題喎，我哋會唔會出嚟幫你？我哋會㗎。但係我哋會首先研究你嘅個案，同你係諮詢一下，到最後你哋真係有問題嘅我哋幫你嘗試去調停啊，嘗試下，唔係一定要介入到噶嘛。但係我哋會了解呢個個案，嘗試俾意見你，再嘗試同你嗰間裝修公司溝通下。咁當然啦，喺我哋個會入邊都有我哋一啲recommend 嘅公司，一啲我哋係核實認證過嘅公司。咁如果你喺我哋揀翻我哋嘅會員嘅公司有咩問題嘅話咧，我哋就可以即刻出嚟幫你拆掂佢啦。因為係我哋自己核實過，佢有問題，我哋會出嚟同你傾。咁所以入會咧都非常之多嘅好處，都唔係貴嘅，起碼你去嗰幾百蚊，你去買材料一定賺得翻。咁講咁耐點入會啊？嗱，我哋冇特登帶喺度，好簡單。但係你要知道我哋會香港裝修權益保障協會，好簡單。我哋個名 HKRRA，HKRRA。咁你上網一 search 就有啦，無論 IG 啊、Facebook 啊、網站都揾到啊。咁或者你有時間可以記得個電話啊，66005053，咁就係 WhatsApp 嘅電話，你可以入會啊，66005053，或者 search HKRRA，或者最簡單睇下昌嘅 channel 啦，睇下我嘅 channel 啦，睇下磁鐵嘅各大我哋成班有拍片嘅人咧，都會去推廣我哋嘅協會嘅。咁所以咧，希望你有咩疑難雜症，或者你真係有啲好擔心嘅嘢，可以先入咗我哋個會跟住咧成我呢一份子，咁啊有咩問題可以直接就問到我哋啦。如果唔係你有時想問我哋都唔知點揾我哋係嘛？就算我哋公司有電話打嚟都好似好冇嘅係嘛？唔緊要，你入咗會咧大條道理啊，我哋要答你問題㗎，好嘛？好，咁啊有冇現場朋友有查詢可以而家問？有少少時間應該。關於一啲知識上啊，都可以大家有時間可以傾下。有冇啲問題要問一問我哋？點啊呢位女士？想問下咧，我想問下而家咧政府都所謂嗰個叫漏水辦係嘛？其實佢哋擔任嘅角色同你哋有啲乜嘢？滲水嘅問題可以問答到啊？好嗱，滲水辦嘅角色咧就係話咧，即係話如果你屋企有漏水嘅情況咧，你第一時間就管理處，第二時間就滲水辦，咁第三時間咧你就等啦。咁咧而家就7月16號之後咧就有個新措施嘅，咁個新措施咧就係話咧佢會將個程序簡化咗，將嗰個6個月嘅流程咧就可能縮到去1個月內，咁兼且咧就會話要逼上邊咧就去俾錢去做維修㗎啦。如果你唔搞就爆門啫喎，係嘛？咁啊滲水辦爆門喎，好似話。未要合作，你唔合作先話。OK 喎。係啦，咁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係滲水辦嘅角色同我哋有咩關係咧？就係話如果當咁啊，我講下我滲水辦嘅經歷啊嚇。滲水辦咧，我執好多手尾啊，同佢揾唔到個源頭咧，我幫佢揾嘅，片都拍咗嘅，片都拍咗又唔少添咁所以咧，因為點解咧？唔係話滲水辦嘅問題，而係滲水辦咧本身做嘢咧，佢自己本身有個指引嘅。我明明知道呢個漏水啊，佢但個指引冇寫喎，咁啊你屋企又唔係我屋企，佢我講啊，有個我識嘅人所以咧滲水辦個關係就咁啦。關於呢啲詳細嘅問題咧，我哋其實咧我自己都有個講座咧，會喺個講座其中嗰個部分嘅，我唔知幾時喎。排到幾多月？嚟緊網站嚟你喺網站 update 啦。大家有興趣想知道多啲關於裝修嘅知識，其實你係咪而家開始準備裝修或者唔裝修咧？其實你住間屋咧，其實你都係息息相關嘅。包括咧，你而家住緊嘅屋企咧，全部都係俾石屎包圍住嘅，係咪？石屎本身自己本身有冇問題，你哋都要知點解嘅。本身我都係自己做一個結構啊，我就係做一個維修啦，嗰啲叫所謂個 spoiling 啦、spoiling 啦。咁我哋亦都出咗好多片話俾你聽點做啊，注意啲乜嘢，唔好俾一啲求其spoiling搞到幾年後一鑊，幾年後一鑊，好多次翻手啦，呢啲咁嘅情況，好嘛？咁啊，
啊，唔該晒啊，威敏。有冇其他人有其他問題？因為大會都時間差。嗱，如果你仲有問題咧，唔緊要嘅，一陣可能喺會場撞到我哋都可以問我哋，或者咧其實我哋都會員有2個攤位喺度嘅，咁啊有阿堅哥嗰個叫做會展家居啦，或者我哋攤位啦，永成室內設計，咁啊都可以走嚟問我哋問題，話唔定呢幾位同事我哋都會喺個會場度答大家問題嘅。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咁啊多謝咁多位啊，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多謝，好，thank you。大翻聲呢度。多謝晒咁多位專家嘅，咁啊大家想了解。